今日我哋嚟到雲景啦，咁我哋會見到我哋身後咧，其實係用緊玻璃幕牆嘅設計啦。咁我哋好榮幸咧，今日邀請咗個特別嘅嘉賓，咁啊就係嚟自遠東幕牆嘅項目總監張總。你好啊，康 Sir。玻璃幕牆咧同傳統窗嘅有咩分別啊？有咩好處咧？一座 building 嘅外牆用玻璃幕牆去做，比用傳統嘅窗去做嘅 building 咧，就嘅價值就爭好遠啦，美觀又爭好遠啦。透光方面咧，幕牆咧，因為佢個玻璃比較高啊，差不多係成層嘅高度，咁佢嘅透光率咧就比傳統嘅窗就好好多嘅。節能方面咧，幕牆咧，因為佢用緊嘅係 IGU 玻璃，即係我哋俗稱中空玻璃，咁有一個隔熱隔音嘅功能。喺節能方面咧，就做到咧會節省用電啦，係嘛？咁啊啲燈都會用少啲。咁喺安全上咧，其實都有幫助，因為幕牆個喺香港嘅規範咧就要求好高嘅，所有嘢都要，所有配件啊、玻璃濾料都要經過計算嘅。咁傳統嘅窗咧就冇呢一方面嘅要求啦。咁啊，其實我都知道咧，玻璃幕牆咧都分好多種嘅喎。咁啊，我哋而家身後呢種咧，其實係用緊啲咩種類咧？玻璃幕牆咧最主要分都係有stick system 啦，即係我哋叫做框架式嘅幕牆。另外咧就有 semi unitized 嘅幕牆啦。另外一個就多數採用嘅就係嗰個 unitized 嘅 system。咁我哋身後邊呢個幕牆咧就用緊 stick system 嘅幕牆系統去設計安裝嘅。原來玻璃幕牆咧都有咁多嘅學問，咁啊多謝晒張總嘅介紹。咁啊嚟緊我哋都仲有好多嘅嘢都要繼續麻煩張總啦。哦，歡迎歡迎，難得你今日嚟到，咁我帶你參觀下。好。咁我哋嚟到露台呢個位置啦，你會見到其實左手邊呢個玻璃欄同埋我哋趟門呢啲玻璃咧，好似係有少少分別喎。康 Sir 你都幾好眼力喎，俾你發現到。咁我或者介紹下玻璃幕牆用嘅玻璃嘅種類先啦。基本上咧喺建築玻璃就分三大類。咁第一類咧就係普通玻璃啦，咁就另外咧就有 heat shrink 嘅 gas 啦，即係半鋼化或者半強化啦嘅玻璃。最常用嗰種咧就係 tempered glass，就係嗰啲強化玻璃啦。咁我哋講講呢件玻璃啦，咁呢件玻璃就IGU 啦 ，IGU 玻璃啦，就強化玻璃啦。入邊咧就係有個 coating 啦，叫 low E coating 啦。就係低輻射率嘅玻璃，咁佢就點解可以節能嘅功能咧？就係因為佢有一陣除咗中空之外，仲有一陣 low E 嘅 coating， 咁就阻擋啲熱能啊穿射室內啦。咁另外我哋見到呢個玻璃欄河用嘅玻璃，其實咧呢個欄河嘅玻璃咧，其實都係 temper， 係 temper 加 temper， 所以咧呢隻玻璃咧就係叫做夾心玻璃，英文叫 laminated 嘅 gas 啦嚇 ，laminated gas。咁咧佢中間咧就有一浸叫做 SGP 嘅夾膜，呢件爛咗都唔會成件跌咗落去，佢仍然啲玻璃都會黐住喺呢度啊。咁出邊同樣都係一樣啦，係 tempered 嘅 gas 啦，即係強化玻璃啦。咁呢兩款玻璃咧，喺香港屋宇署嘅規範嘅定義都係屬於安全玻璃啊。咁啊，有時呢啲玻璃咧，佢其實係中空之後咧，跟住佢就會有陣氣泡喺入面喎。佢有啲係會越嚟越大，個 bubble 咁大，慢慢散到好似成件玻璃都有走氣嗰啲情況。哦，呢啲叫做 delam 啊，我哋即係行業叫 delamination。一般呢啲就發生喺用 PVB 嘅膜多啲，咁就佢就會逐漸慢慢會 delam， 即係離咗啊咁樣。咁如果呢件咧用 SGP， 好少發生呢啲問題啦。哦，咁但係如果係發生咗呢啲嘅話，就要成件玻璃欄就要換咗佢㗎啦，係咪？即係我哋都有個標準嘅，即係話喺美觀上唔係咁好啫。如果佢超過一個範圍咧，咁就要更換㗎啦。咁呢兩件玻璃個分別就係咁啦。
咁啊，其實我哋都見咧，而家好多新盤咧都會用到弧形玻璃嘅喎。咁弧形玻璃咧，依家因為建築師嘅設計啦，同業主即係發展商佢想做靚啲啦、美觀啲啦，咁樣好多項目都有用嗰啲叫 curve 玻璃、弧形玻璃。單弧咧其實就好簡單，即係喺或者好似對面嗰度嗰個係單弧，呢個就好簡單。咁我哋公司有啲項目咧就做 double curve。成件玻璃咧都係好似一個球形，類似球形啦，即係唔同弧度。我哋最新完成嗰個 double curve 嘅項目咧，就喺中環美利道啦，Hedison 啦，大家可以去參觀下啦。咁呢個項目咧都有幾有標誌性嘅，即係全部係 double curve 嘅玻璃。咁啊，一片咁薄嘅玻璃，其實都有咁深厚嘅學問。唔知睇緊呢條片嘅你，中意邊款玻璃咧？我哋嚟到呢度做咩呢？就係爆玻璃。爆咩玻璃呢？就一件叫做安全玻璃、強化玻璃。另外一件呢，就係普通玻璃、非安全嘅玻璃啦，叫做。咁啊，而家香港仲有冇用嗰啲非安全玻璃呢？都有嘅，因為嗰啲細嘅鋁窗啊，嗰啲都會用嘅。咁啊，我哋陣間係點樣去試呢？如果要爆呢，就係攞個錘仔去爆啦。我哋梗係揾專業嘅人士去爆啦。事不宜遲，咁我哋就爆玻璃啦。所以咧，強化玻璃咧嘅硬度咧同埋安全性咧係非常之高噶。下次再有得意嘅實驗同大家一齊試下，記住 flat check 啊！